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蘋果酥皮批，容易整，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戀意廚房大叔嗱。今次個蘋果酥皮批咧，最緊要梗係蘋果啦。蘋果咧其實冇所謂嘅，用邊隻都得嗱。但係咧青蘋果咧就會較酸，我就唔建議嘅。但係如果用紅蘋果，邊一隻牌子啊，邊一個國家嘅都冇問題。一陣咧會用青檸咧去帶起佢個味嘅，用青檸汁咁，所以你用邊一隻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跟住咧嗱，酥皮我中意用現成嘅嗱，跟住無鹽嘅牛油就要室溫，跟住肉桂粉咧可有可無，糖啦，跟住雞蛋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蘋果批皮啦。咁你可能會話喂，蘋果批同你呢個有咩分別啦？喺美國咧，蘋果批我哋講緊咧係蛋糕 size，即係6寸8寸嗰啲成個嘅咧，我哋就會叫蘋果批。咁蘋果酥皮批咧，通常就係一人一份嗰啲，即係你整出嚟咧，一個人一份，一個人一份嗰啲咧，我哋就叫酥皮批嘅嚇。咁嗱，首先咧我哋蘋果批完皮之後咧，就要啲青檸皮洗乾淨個青檸啦。咁就刮個青檸皮咧，就唔好刮到去白色嗰度，唔係會苦噶就要綠色嗰度少少。咁一陣煮好咗個蘋果蓉之後咧，就淋喺上面嘅。咁等佢香啲，咁當然啦，要有個青檸汁，一陣就落去嗰個蘋果蓉入面嘅嚇。嗱，你會睇到咧，一陣咧，我會有2種煮法，一次過教晒你嘅。一種咧就深色啲嘅，咁佢嘅焦糖味咧就重啲嘅。另外一種咧就係今次我完成品做出嚟嗰陣時咧，佢個蘋果味香啲，個糖味少啲。咁你話咧，佢好似某一個快餐店 M 記佢哋嗰個蘋果批咁樣嘅味道會接近佢哋嗰個啦。咁同埋顏色都會似啲嘅。嗱，蛋啦，因為我要室溫，所以咧就打咗先，唔使發住，擺喺側邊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太凍或者個蛋一陣搽喺嗰個酥皮上面咧，佢黐唔到啊，冇咁好黐啊。室溫嘅蛋會好啲嘅。嗱，咁蘋果而家切粒啦，最好咧就切到手指公咁嘅 size， 或者再細啲都唔緊要嘅，但係就唔好太細，因為你要煮到仲有啲口感。如果太細煮溶晒咧，就冇口感啦。但係就又唔好太大，因為你要包喺個酥皮入面，太大咧就冇咁好。因為你唔係煮整蘋果批，蘋果批你可以一片片，甚至切大粒嘅都冇問題。但係我哋今次整酥皮批咧就細個，因為係一人一份嘅，所以咧就切細粒少少。咁就嗱，切完之後咧就去煮啦。煮咧就有2個做法嘅，2個都係先落牛油。咁但係咧一種咧就係落完牛油，落咗糖，整到個焦糖色同焦糖味，跟住先落蘋果。另外一個咧落完牛油咧就會落蘋果落去，就煮到佢腍，跟住出水先落糖。嗱，2種嘅分別就係一種都話啦，右手邊嗰個咧你會睇到咧，佢因為煮咗焦糖先係落糖，所以佢咧係會深色同埋係焦糖味重好多嘅。另外一邊咧就係冇蘋果味會香啲，因為之後先落糖，你已經有水有蘋果咧，發唔起個焦糖嘅，所以佢只係會有陣甜味。嗱，2個咧都係煮完啦，你落蘋果，跟住咧2個都煮腍咗啲蘋果之後咧，佢會出水啦。咁你到個蘋果腍啦，跟住咧就用1湯匙嘅生粉加2湯匙嘅水，跟住去打個芡就去。但兩邊都要落芡嘅，因為佢之後咧都會變咗水唔結㗎，你一定要落嗰個少少生粉做個芡汁去整結佢嘅。咁你話肉桂粉咧，你可落可唔落，因為有啲人唔中意嗰陣味。但係如果你要落咧，兩邊都可以。臨尾咧，你淋落生粉個芡汁之前咧，你先落，因為佢唔使煮得耐，煮得耐個味冇咗㗎。嗱，
你睇右手邊嗰邊已經變色啦。嗱，其實咧開頭就盡量唔好搞佢，咁佢嗰個焦糖咧就更加勁。但係睇下你啦，因為我啲小朋友咧就中意食左手邊嗰隻，就蘋果味香啲，焦糖味少啲。我個人咧，即係大人嚟講咧，就應該會中意焦糖味重少少嘅嗰隻就會好啲。但係就睇你自己。咁我兩隻都煮俾你睇，你睇下你中意邊隻色啦，邊個口味就隨你。兩個都係咁煮啊，冇話咩太大特別。跟住最尾都係攞一落生粉，跟住整個芡汁，跟住咧就要擺埋喺側邊攤凍佢，因為咧個酥皮咧太熱落去咧個酥皮會溶。你一陣會睇到咧，我去捲嗰個酥皮嗰陣時，啲酥皮已經好腍啦，就係因為咧我要拍片。我酥皮攞出嚟就耐咗。如果你係買現成嘅酥皮，因為佢喺冰格嗰度咧，佢一定會話俾你聽嘅。佢話你整之前嘅，譬如半個鐘或者40分鐘之前你攞出嚟，跟住咧就已經可以用噶啦。咁咧你就要跟足佢哋呢個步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我咁攞咗嚟太耐咧，佢變咗失溫啦，佢腍得滯啊。咁整出嚟個皮咧就冇咁直，冇咁靚噶。咁但係我屋企人自己食啦，咁就冇所謂。同埋你哋聽咗我呢個方法，你哋知，你哋唔使拍片，總之就早半個鐘攞出嚟，或者早40分鐘攞出嚟，跟住咧一整好咧就即刻可以用啦。嗱，落完糖煮咗一陣之後咧，就可以落青檸汁噶啦。青檸汁咧就大概2到3個湯匙，就隨你想佢嗰個酸味同多少少嘅，你咪落多少少咯。若果唔係咧，就2個湯匙就夠。佢其實作用就係去提升個蘋果個香味同埋抗氧化，等個蘋果唔好變黑啊。就算你煮咗佢都會有啲變黑嘅，如果你擺得耐，就係唔想有呢種情況。嗱，落完青檸汁再煮一煮之後咧，先落生粉。咁生粉咧，個生粉水咧，你就芡汁咧，你就慢慢落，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。你覺得夠嘅時候咧，就停啦。因為每個蘋果出水唔同，我好難話俾你聽，一定係咁樣嚇。總之你睇啦，你少水嘅你落生粉落少啲，佢一結嗰個汁一結咧就夠噶啦，唔使話我係咁倒好多落去嚇。咁跟住你要煮咧，就大概咧，其實你去到呢一部分咧，我就煮咗12-13分鐘啦。因為啲蘋果我今次係揀爽口噶，爽口你要煮到佢腍腍地咧，都要花少少時間，所以咧就盡量由佢煲一陣嚇。你唔使驚個蘋果唔會話煲到變溶啊，佢點都有個形喺度，同埋你唔係要煮到佢溶啊嘛，你要腍腍地你就基本上可以，因為即係趁焗嗰陣時，你都仲要再煮多10幾分鐘㗎，要焗多嗱。今日你趁佢煮到咁上下，你要等佢攤凍嘅時候咧，你就順便預熱個焗爐200°C，跟住咧一陣咧就要焗佢13到15分鐘視乎你個焗爐，但係好容易嘅，因為你一陣個酥皮咧要整熟佢啫嘛，個蘋果蓉就已經熟㗎啦，咁你淨係要整熟酥皮，所以個酥皮變金黃色咧，其實就已經煮好，大概13到15分鐘。同埋咧，記住焗嗰陣時咧要擺下層，等個面咧唔好咁近個焗爐啊，如果唔係會燶。嗱，你買現成嘅酥皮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咧買翻嚟之後咧就要捲一捲佢，咁等佢變大張少少。咁攞個木棍啦，就向前捲一下到底，跟住就碌翻去後面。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你睇到我咧，因為攞咗出嚟咧，我拍片咧成個幾鐘，所以咧就腍晒㗎。如果你跟住咧，你買嗰個酥皮嗰個盒講咧，佢話要半個鐘定係40分鐘之前攞出嚟解凍咧，你跟住佢做咧就唔會好似我咁腍嘅，啱啱好嘅，捲都好容易嘅，會比較正方形啲嘅。嗱，你而家咧就落個餡啦。喺落個餡之前咧，先落檸檬皮你唔好攞埋去煮咁等佢個香氣咧就仲係，因為煮得耐咧個檸檬皮冇晒味噶啦跟住就落餡。落完餡咧喺周圍咧就要搽啲蛋漿嘅。蛋漿你可以用一隻蛋黃又得，或者成隻全蛋去發個蛋漿都冇問題嘅。我試過冇乜太大分別。
嗱，個餡就唔好包太多。咁你話唔落蛋漿呢，你就算一陣揾個羹壓佢呢，都會冇咁實嘅。嗱，跟住就揾刀背喺另外一邊就界啲痕。嗱，記住刀背啊，唔係界花嗰個箭㗎。嗱，咁你而家就鋪一鋪上去嚇。咁嗱，你睇下，如果冇呢，你咁撳呢，佢一陣會彈起嘅焗嗰陣時。但係如果你有蛋漿呢，佢就會黐住嘅。個蛋漿發一發啲蛋搽喺個四邊圍住個邊，全部搽晒冇問題。跟住呢，就攞隻叉去壓個邊，一來有花紋，二來就壓實佢。咁你焗出嚟嗰陣時呢，就會有啲花紋靚啲嘅個邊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我呢個份量呢，就可以整6塊嘅嗰個蘋果蓉。咁若果你話我哋中意食多啲蘋果嘅，咁你咪用3個蘋果啦，都係咁煮嘅。糖你咪再落多少少嚇，因為點你都要試味嘅，因為你視乎蘋果，因為我呢個蘋果呢就比較甜，咁我就落少啲糖。咁如果你蘋果冇咁甜，咪落多啲糖咯。所以嗱，到呢個步驟呢，整好晒啦，要入焗爐之前呢，蛋漿搽面，咁一陣焗完之後呢，就會靚身啲同靚啲嘅。盡搽啦，全部周圍再全部搽滿晒佢，唔緊要嘅。就係咁簡單。一陣呢，你會見到我切俾你睇，同埋你會見到我臨尾呢配雲呢拿雪糕，你未試過，我真心推介，真係試下蘋果批配雲呢拿雪糕絕配，真係好好食嘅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整到，你都整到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個頻道嘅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